盲選5套周星馳嘅電影，唐伯虎點秋香。第三都幾中意睇，對穿牆嗰一幕係最經典。玩完靚靚拳，周星馳話：呢度爭少少講，你就話咁你打多啲啦，咁好好笑。武狀元蘇乞兒。呢套好少睇啊，唔啦。同埋你要我諗，我都諗唔到啲咩好經典嘅場面。最經典好似係咪有一句對白就係有錢邊個想做乞兒啊？鹿鼎記。第四，鹿鼎記個康熙係梁朝偉係咪？係啊係啊，下一套《大話西遊之月光寶盒》。《西遊記》之月光寶盒嗰個咩？如果有一份愛情喺我面前，咩過期？我希望佢個期限係1萬年。嗰套唔係《仙履奇緣》咩？咁月光寶盒係咩啊？半夜菠蘿蜜。羅家英唱歌嗰個係咪呢出？好難捉摸啊！快啲出嚟睇，耶穌都好似係呢一出喎。我唔識分呢幾出咯，即係《西遊記》嗰幾套咯。睇嚟大家都撈到好亂啊！有冇觀眾可以話翻俾我哋聽？呢度所有都係古裝嚟嘅。咁最後一套呢，就係《鹿鼎記二之神龍教》。我想講呢，我最主要睇周星馳係因為我細個有線嘅，咁所以有線播咩呢，我就睇咩嘅。有線就成日播唐伯虎點秋香啦，賭乜賭乜，TVB 都係啦，家有喜事呢幾出就係佢成日都做嗰啲咯。所以各位 Outcast 就話翻俾我哋聽，你係點樣揀？